咧就係我先頭所講燕翅紅呢啲都未算係最靚嘅，咁細隻13蚊一斤。企喺隔離咧係聞到好香於光水意蓮，光水都係意蓮啊，真係幾交關咧，1876。啱先我食咗一嚿啊，通常我哋食白切雞咧有幾個要求，第一個咧你唔好斬到咁大嚿，可以成嚿咁讚口不絕，有味，佢又唔係嗰種醃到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晏晝4點2個字啊！我所在位置又係陳家祠地鐵站上邊呢個新開嘅商場啦。我而家喺度等緊老婆。等陣我哋會先去市場買啲餸，跟住食晚飯。但係咧就唔係喺呢度食啊！我哋去啲舊派啲嘅餐廳。據説嗰度已經開咗成100年㗎啦。榮華樓。話説之前咧，有位觀眾都想知道話究竟佢係點咧？其實我哋去過2次嗰度飲茶，老實講啊，舊還舊啊嚇，但係可能因為疫情期間有陣時咩原因咧，就體驗不是太好啊嚇，唔知道到依家點咧？我而家等埋老婆先。而家咧已經進入夏天啦，28攝氏度，我咧已經咁樣啦，28攝氏度。廣州嘅夏天咧話嚟就嚟㗎啦，唔會遮遮掩掩等下先嘅。早排咧都仲凍嘅，而家變成咁啦。早排咧咪天氣凍，個女都有少少感冒啊。而家都仲未好翻，嗰啲冷空氣已經走咗啊，真係犀利啊！咁等等先啦嚇，等埋佢先。係啊，各位觀眾。如果咧你哋諗住復活節假期翻到嚟廣州玩咧，都要留意啊！聽講都好熱啊，不過唔緊要，復活節假期應該都係香港觀眾居多嘅。你哋應該都知道廣州會有幾熱㗎啦。等等，我遇到老婆啦，但係咧佢係好懵嘅，佢唔知我喺佢後邊嘅。咧見到啦，好啦，我哋又相遇啦。而家先去市場買餸。都好耐一段時間冇嚟買過餸啦嚇，要買定啲嘢擺喺屋企先得啦。呢個時間咧差唔多到5點㗎啦，嗰啲餐廳咧就開始擺好啲台凳啊，迎客啦。我好期待咧，到夏天嘅時候呢度係點嘅，因為始終而家都仲算係春天嘅嚇。到熱天嘅時候咧，坐住喺度有啲風扇吹住，飲下啤酒咁，應該係會幾開心嘅。所以咧，我係想今日喺度食嗰個清平雞嘅，咁但係諗下，不如又先去下嗰個叫咩樓啊？榮華樓嗰度食晚飯先咯。嗰啲呢啲清平雞大把機會試嘅，呢個食住先喎。喺東山口都有佢嘅分店嘅，不過唔知而家仲有冇做啊？之前我係見過佢哋嘅分店食燒味嘅。呢度又有榴蓮賣，好似都仲要係呢間分店嚟嘅喎。呢度就29蚊9一斤，應該差唔多價錢啦。就嚟到啦，好多時候咧啲餸菜啊，尤其係蔬果啊，會發生好大變化嘅。譬如話，如果想食水柿咁，而家咪冇可能會有噶嘛。我哋又嚟龍津道市場睇下咧，有啲咩好嘢買。買水果之前咧，呢度又有一個，之前呢度係賣嗰啲
焗包㗎、焗蛋糕㗎。如果各位翻到嚟復活節假期咧，可以試下呢啲豉油雞店嘅價錢唔係好貴，唔係要去嗰啲米芝蓮，呢啲都好好食㗎嚇。而且咧價錢經濟實惠，品質都好高嘅。相信更多嚟自香港嘅觀眾可能會去深圳消費，廣州都應該有不少嘅。經過呢度咧，都睇下呢個唔知點解未起好嘅地方，有排搞我覺得。而家咧已經差唔多5點㗎啦，市場咧應該係好熱鬧，好熱鬧。呢幾日天氣又好，又唔會話落雨啊，就係熱咗啲咯。咁啊，好多市民啊，而家呢個時間嚟買餸，通常都係咁㗎啦。如果嗰個市場咧5點鐘都唔旺咧，咁就叫做好打極都有限㗎啦。龍津路市場一定就唔會唔旺嘅，佢係成日都咁旺嘅。喺市中心嘅話，嗰度賣魚嘅，好多鋪頭咧都係臨時租約啊，唔係講面前呢啲啊嚇。咁佢臨時租約咧，可能賣嘅嘢咧同以往都係唔同嘅。譬如好似啲水果店咁，咁佢咪租一格出嚟賣咯。呢個賣雞蛋嘅成日都有喺度賣嘅，同埋嗰啲叫賣聲咧就好熱鬧嘅。嚟到5點鐘啊嘛，咁啊啲菜販梗係想快快脆脆將啲貨清咗佢，賣個好價錢嘅啦。呢度啊賣金8蚊2斤。你個樣咁掂啊！已經有沙蟲啊，湯埋25蚊1斤嚇，終於睇得明啦。湯嗰個寫住嚇。38蚊1斤，喺沙種粥煮好食。喺黃沙市場40幾，不過冇咁計嘅嚇。黃沙市場啊嘛，嗰度係。而家開始會平翻啲啦。嗰邊又有沙蟲賣，一有咧就檔檔都有得賣嘅啦。咁大家價錢咧都係差唔多，都係買個新鮮同埋你同佢熟唔熟啦。好似呢度咁，又係25蚊1斤都有喎，一樣咁嘅價錢。老細要捅咗啲沙出嚟喎，好過食蝦咁啊！呢啲營養係好高喎，除非你唔中意食蟲咯。但係其實佢同蟲係冇任何聯繫啊嘛。老細就開始咁樣篤咗條沙，喐緊嘛，睇住喐噶嘛。你啊，買幾多翻去？哇！係啊，劏咗啲沙桶咗出嚟就過嚟咧。我哋又嚟到呢個地方啦，亦都講過好多次咧。最大嘅挑戰就係嚟呢度買蔬菜嘅，咁但係又平嘅喎，真係。哇！而家都仲有西洋菜賣嘅咧嚇，2蚊1斤，3蚊2斤，3蚊2斤。已經有冬瓜賣，1蚊半，合理呢個價錢。買冬瓜啦，番茄就要慢慢揀啦嚇。就嗰度。OK。超多人啊！3蚊1買咗冬瓜，幾誇張。嗰個阿姨咧逐隻揀嗰啲番茄啊，老細睇到唔耐煩喎。咁係咁噶啦，買餸有蘿蔔啊，呢啲1蚊啊，冬瓜呢度賣緊都係1蚊，但係呢啲就冇咁靚。好，2蚊1斤就唔揀啦，老闆娘揀係嘛？唔揀啦，都係咁靚。落手㗎。係。落手嘅鬧你。俾幾錢啊？2蚊，俾2蚊哦。唔死清楚㗎嘛，有啲人睇。係。有啲逐條揀先好喎。手揀中啲。嚟老細2蚊。2蚊。呢個自己咁揀就唔啱。菜咧其實對身體好好，佢鐵質係好多㗎。咁啊食多啲咧就對身體好咯。買葱啊！呢度葱1蚊，番茄呢度大肉啲靚啲啊，3蚊1斤。仲咧今日龍津路市場已經唔算話好擁擠嘅，起碼我行到嚟呢個區域咧都仲行得到啊。青豆賣啦，粟米就1年4季都有嘅。粉芋頭啦，3蚊半。嗱呢邊啲芋頭咧就合理啦。聖女果4蚊1斤。呢度啊，仲有呢個叫白花菜。唔係白花菜嗰隻啊？邊隻啊？哦，我接落嚟就係豆角嘅，豆角1年4季都有啊，通常都係會喺
海南島有呢個賣菜心4蚊半，做阿姨又好生意啊！嗱，我哋見到咧嗰啲薯仔咧1蚊3嘅，我琴日見到咧，就算係三角市市場咧都要賣緊2蚊半啊！咁啊，大家知道點解我哋中意係龍津澳市場係有道理嘅。咧，其實而家好多人啊，因為春天啊、夏天喺度交替中咧，好多人都會有感冒啊，所以咧就要補充營養啊。煎雞翼啊，25蚊一斤，16蚊一斤。你想買諗下咧，因為今日天氣熱咗好多啦。咁如果買咗嘅咧，擺一段時間，其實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嗱，而家又到呢個咩時候咧？就係我哋唔敢喺傍晚買肉嘅時候啦。舊年嘅夏天嘅時候咧，試過好多次㗎啦。唔係人哋啲肉唔靚，真係事實上到傍晚就係咁㗎啦。咁啊，所以咧以後要買肉咧，我哋一定係會即係到天氣熱嘅時候啊，就會擺翻到喺朝頭早嘅。咁其實我哋都好耐未試過朝頭早嚟買餸啦，遲啲又會多翻啲咯。天氣熱就係咁㗎啦。都見到啦，好多檔都有賣沙蟲啊！咁呢啲咧就係當季好食嘅海產啊！咁啊又平又新鮮又靚，似乎啊西妹仲唔係三華李，再遲啲三華李都上市嘅啦，都見得到嘅。因為差唔多到清明節啊，咁所以咧喺菊花啊嗱摘到咁靚啊，15蚊一紮，好過咧去門口俾人劏啊嘛，係咪？如果中意食田雞咧，其實呢幾檔都有得賣嘅。不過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啊？和田雞佢嗰度係咁寫㗎嚇，老細仲會負責劏埋嘅。只不過咧個畫面過於震撼，我唔會拍攝俾大家睇嘅啫。仲有雪藏魚啦、海魚啦、軟骨芒20蚊一斤。又或者青衣25蚊一斤，東星斑都有啊！呢度咧亦都係啊，老細喺度劏緊魚，畫面過於震撼啊，費事埋去啦。好似喺度拍賣咁啊，逐條啊，嗱呢度幾多錢？呢度幾多錢咁咯？賣緊邊魚，邊魚亦都係呢個時候咧開始有得食㗎啦。咪一路食到天氣凍之前都會有㗎。所以點解話嚟龍津澳市場咧就可以睇得到好多啱啱新鮮上市嘅蔬菜咯，木瓜亦都有啦，5蚊一個，4蚊一個最平，最貴都係6蚊一個，按大細嘅啫。有時仲有碌柚喎，咁啊因為有啲鄉下興啊，就係咧去拜山嚟攞隻碌柚去，咁其實都係好嘅，有得食㗎嘛，唔興嘅。但係咧嗱，你試諗一下，我哋去拜山咁啊，肯定會食啲燒豬啊。燒雞啊，燒雞都唔會啊，燒鵝啊咁樣噶嘛，咁好油膩喎，咁最尾點辦咧？梗係食翻啲碌柚，清熱幾好嘅都。餸咧，我哋又買完啦。咁啊，通常嚟到龍津路咧，我哋去揾餐廳啊，大多數咧都係以龍津路市場做為一個中心點咧，就往西行比較多嘅。咁啊，今次咧，我哋就打算往東邊嗰邊行。咁啊，其實咧路上都有好多好嘅餐廳推薦俾大家。實不相瞞，先頭我過嚟咧就已經行咗一次㗎啦，因為我怕自己唔記得啊。咁亦都見到好似有啲餐廳都好熱鬧嘅。講下具體位置嚇，交通路線。咁最近龍津路嘅地鐵站咧就係叫陳家祠地鐵站。咁啊經過一條巷仔咁啊過得到嚟㗎啦，大概行5-6分鐘到啦就到㗎啦。各位遊客翻到嚟廣州行市場應該就唔會㗎啦嚇，即係你係經過知道乜嘢一回事，
咁啊就得㗎啦。咁啊，但係咧，如果係有啲親戚朋友，甚至乎你住酒店嘅咧，你見到有好嘅，譬如話啲燒鵝、燒排骨啊咁咧，係可以買啲翻去嘅。津路咧就係廣州其中一個最有生活氣息嘅地方，我覺得咧，大家有機會係可以翻嚟呢度行下睇下嘅。種咧會塞車啊，嗰啲單車係走出馬路中間啊，啲行人又會行埋出去，嗰種亂糟糟嘅感覺咧，喺珠江新城係揾唔到，我哋亦都好中意呢種感覺。而且咧呢個位置咧成日都會塞人㗎，今日已經算非常之好㗎啦。到咁啱有部車要掉頭啫，嗰條路就已經塞住咗啦。我記得咧疫情嗰陣咧，我曾經有一次揸車嚟到呢度。咁因為嗰陣新手啊，唔係好熟啦嚇，揾掉頭位都唔係好識嗰啲咧，仲要我部車已經好細嘅啦，你中意點掉都得嚇，只要合法就得㗎啦。而家係人行過去都麻煩啦。首先嚟到呢度咧，就講下交通路線。喺呢條巷仔出翻去咧，就可以去得到陳家祠地鐵站㗎啦，地鐵1號線可以去到東站，超級方便。而且有好多唔同嘅水果賣啊，番石榴又有啦。咁通常我哋會叫胭脂紅嘅，我食過最靚咧係從化嗰啲啊，嗰種香味咧係與眾不同嘅，南沙嗰啲都冇咁靚嘅。而家已經開始有得食。咁當我哋離開咗市場以後咧，慢慢繼續往東邊行，咁啊就會穿過啱先等老婆呢個美食廣場之後咧，就開始進入美食推薦啦。繼續往前行，大概短短500-600米嗰條路咧，係好多好好嘅餐廳嘅。一路行一路同大家慢慢講。咁話說龍津路係一條咩路咧？龍津路咧，尤其靠東邊嗰邊啊嚇。咁佢係主要以粵菜餐廳為主，就唔係小食嘅。要食小食咧，就不是嚟龍津路。你話有冇？有，唔係冇。但係其實咧，同廣州其他地方老城區有我講大同小異嘅啫。有冇老字號？有。咁但係咧，龍津路最精彩嘅咧，其實係要講到粵菜餐廳，而不是小食。咁啊，我哋係就會咁樣推薦俾大家。至於你話去到西華路咁啊，梗係講翻啲小食啦，咩腸粉啊，各種嗰啲咯。呢啲咧就係我先頭所講胭脂紅，呢啲都未算係最靚嘅，咁細隻13蚊一斤。企喺隔離咧係聞到好香嘅。完胭脂紅之後咧，就開始會有美食推薦啦。第一個就對面嗰間叫做食雞專門店，因為我哋都好喜歡去過2次。嗰度最精彩嘅咧就係飲湯，嗰度嗰啲湯係真係好好。我哋種完之後一頂係一頂啊，係啊，頂爺嗰個頂啊，係啊。如果係2個人去咧，好多時候我哋都唔敢叫嘅，因為點解咧？老婆咧就會逼我飲晒啲湯，飲到我一肚水，但係真好飲嘅。尤其如果冬天會好啲啦嚇。隔離呢個斬料都係好好嘅，只不過我哋好少試嘅。大家睇見上邊寫住1997就已經知道幾巴閉啦，係咪？燦記天天燒味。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咧，就竹升麵其實都唔錯㗎嚇，但係呢個名就唔係好響嘅啫。嗱，淨係呢度咁樣幾間咧，已經係好不得之了。中間俾架巴士遮住咗，仲有個麵包鋪，嗰啲都已經唔想講啦。如果去到珠江新城，呢啲係揾唔到嘅嚇。再嚟，仲有嗰度腸粉王，唔好見到佢招牌咁新淨，其實裏邊咧係好有傳統嘅味道嘅。腸粉王唔啱食，隔離仲有太爺雞，即是話應該係文明路嗰間咁啊，呢個係其中一個分店，即係嗰啲煙燻排骨、煙燻雞嗰個鋪頭咧啊，咁啊都唔夠要飲茶，隔離仲有點都得。大家睇下，淨係呢一行啫，已經數出有咁多好嘢食啦，係咪？呀，4-5隻手指數唔晒。嗰邊嗰啲都唔啱食，因為你想坐低慢慢嘆，又唔中意食雞，唔知點解中意食乳鴿。喺前邊道軒呢度啊，上次咧我哋上一次嚟龍津路嘅時候咧，就遇到一位來自美國嘅觀眾，佢就話心心念念想試下呢個餐廳，其實就係以前嘅金龍樹。裏邊咧就因為裝修咗大概5年到啦，環境係好好嘅。至於你話味道係咪精彩到好不得之了咧？唔係，我可以同大家講但係唔差㗎嚇。但係價格咧就係佢最大嘅優勢，同埋好多老街坊喺度食嘅。
即係嗰啲住喺附近龍津路嗰啲老街坊咧，一早上去霸位啊！燒鵝咩？已經冇打折啦。唔知啦，唔係應該唔會，肯定有一例。應該有打折嘅，通常咧都係咁噶。嗰啲餐廳咧要有一道菜打折，咪吸引我哋呢啲自以為好精明嘅廣州人啊。其實都係咁啊，有一道打折，點兩道唔打折嘅咁咯。食過佢嘅電飯煲雞都係唔錯嘅，不過小問題就係如果我哋今晚想食，假設啦嚇，而家上去可能未必有位，要等位嘅。係拜山嘅燒鵝300。拜山梗係有燒豬啊，400-300一隻。電飯煲乳鴿仲有。仲有冇電飯煲乳鴿？有，梗有電飯煲乳鴿啦。以前賣28，不過就算係而家都唔會太貴，好好食嘅。到呢樣嘢咧因人而異啊，但係如果講到舒服咧，附近我講嚇，首推就係佢㗎啦。坐得嗰啲位置咧就燈光又比較猛啦。位置又會比較疏落啦，唔會話好緊迫啊咁樣咯。經過面前呢條路康王路之後，繼續往前行咧，前面就有2間米芝蓮同埋一個薑撞奶鋪頭。然後咧，今晚我哋想去食飯嘅嗰間叫咩話？我又唔記得咗人哋個名啦。咩榮記話？榮華樓，係榮華樓。大家聽得過個樓字就知道咧，嗰啲餐廳咧唔係話呢2年先出現㗎啦，係咪？以前都係叫咩樓啊、咩居啊咁嗰啲係最老字號㗎啦。譬如蓮香樓同埋陶陶居啊，認一下具體位置喺呢條路一路往前行，大概行15分鐘到啦嚇，咁啊已經去到中山7路，即係陳家祠地鐵站嗰度啦。咁如果你喜歡嘅話咧，可以喺嗰度行完陳家祠，欣賞完嗰啲嶺南藝術建築之後咧，就再過嚟呢度揾好嘢食嘅。首先第一個推薦就係腸粉鋪對面嘅陸記，幾好㗎嚇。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咧，大概呢個位置。咁啊之前咧同老婆成日去嘅沙鍋粥啦，潮汕沙鍋粥嘅炸雞亦都好，不過就行咗啲啊多少少有少少味精咯，嗬。咁但係都係食得開心嗰種嘅。冇錯啦，就係呢度啦，呢一個新疆阿凡提新鮮羊肉串，隔離嗰度就係雲騰砂鍋粥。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咧，喺正隔離咧就係湯氏美食。如果我冇記錯咧，佢都係有米芝蓮稱號㗎嚇，米芝蓮入選餐廳。咁如果等陣咧，我哋去嗰度冇位咧，就可能會過嚟呢度湯氏食晚飯咯嚇。不過唔知有冇位咧。咁啊，再嚟仲有呢個咧之前亦都問嗰啲觀眾好唔好啊？我未食過，我唔知。佢哋都話唔係最好啦嚇，只能咁講啦。咁啊就係有機會咧，如果你對腸粉係要求好高嘅咧，咁啊都可以試下㗎，就係咁樣啦。呢個全記腸粉，你哋覺得呢啲咧都仲未夠名氣，未夠精彩咧？喺湯氏美食隔離咧，仲有超記煲仔飯。錯啦，就係呢個啦。咁呢個係其中一間分店嚟嘅，個總店都唔係喺呢度嘅。以前佢個分店咧係喺新門地鐵站附近嘅，咁啊而家就搬咗過嚟呢度嘅啫。咁啊坐得舒服啲咯，嗬。點唔係呢個？重點係隔離，大家睇下呢個位置有個沙灣薑撞奶。沙灣薑埋奶，人哋係寫傳統正宗係要寫薑埋奶嘅嚇。我哋呢啲唔正宗，我少講薑撞奶嘅啫。呢個係幾好嘅。咁啊有機會又可以翻嚟試一試啊！咁除咗我先頭俾推薦呢幾間餐廳之外，最後就係我哋諗住今晚去食飯嘅榮華樓，同埋佢對面嘅死人我又唔記得咗香群餐廳係啦，總店呢啲咧叫嘉悦酒家咧，睇上去都唔錯喎，係咪？一睇就知道本地街坊最中意食嗰種㗎啦。係嘛？呢個都可以試下㗎。津路多嘢食啊！呢個餐廳新開嘅，都唔差喎，都係咧廣州本地風味嘅喎。係啦，走入去入到粥嗰度。
就喺呢度啦，榮華樓，好熱鬧噶噃，上邊仲有聽曲噶噃。我呢度仲唱緊曲啊，幾勁！樓上啦，咁啊，我哋其實食晚飯嘅啫。以前咧唱曲咧係喺呢一層㗎，咁啊而家搬咗落去樓下咯。真係好早下午茶時段嚟到食嘢係嘛？咁啊原來咧喺正對面啊都有麗豐嘅喎。等我睇下咩價錢先，就係呢一個啦。你哋真係估唔到幾錢啊！講緊今晚313冇槍冇槍313，咁啊又或者係有早餐嘅咧就339，合理啊！去地鐵站又近，嚟龍津路又方便，係咪？好啦，又嚟到晏花園連續餐牌時間，創業於光緒2年，光緒都係2年啊，真係幾交關啊！1876，光緒2年啊，1876啊，有幾多年啊？我都唔識計啦，各位觀眾自己計啦。咁啊呢度咧嗱，食翻啲傳統嘢，當欺回腸，即係脆皮大腸58，呢個唔計好敢食啊嚇，其實應該幾好食嘅。不過再嚟咧就係比較遺憾嘅乳鴿停售。咁啊嚟到廣州點能夠冇雞咧？白切雞55蚊半隻。咁啊再嚟咧雞肯定亦都會有好多做法啦。呢個叫嶺南燒腦啊，鹽焗手撕雞，我想要鹽焗手撕雞，60蚊半隻啊！呢個先袋咗入手購物袋先啦嚇。或者葱油淋雞亦都有嘅。咁咧，如果係不喜歡食啲雞太生嘅手撕雞同埋葱油淋雞都可以選擇到啦嚇。咁仲有叉燒啦、燒肉啦，一應俱全啊！無骨豬手啦、豬頸肉啦，咁大多數價格都係見到，譬如呢個最貴啊68咯，叉燒雙拼嚟嘅噃68啦。咪沙薑撈豬肚又有喎，甚至乎如果你好喜歡食魚皮咧，仲有呢個撈魚皮也有嘅，仲有魷魚啦。咁我記得咧上一次嚟嘅時候咧，好似仲未裝修過喎，好似而家唔知係裝修過，因為係3樓係粵曲，而家就變成2樓係粵曲。咁啊，我喺影片啱開始嘅時候咧話呢度就環境好一般啦，而家大家都見到啦嚇，絕對唔一般，靚咗好多。榮華小炒鑊48，燒汁肥牛腸，哇呢個勁喎，夠晒飽肚啦48。菠蘿咕嚕肉45蚊，呢個係咪想試下？呢個我都想試下，尤其而家天氣熱咧，嚟翻返轉，天氣熱好啊，食呢啲就係怕肥啫。咁啊，如果怕肥咧，就果汁豬扒啦嚇。美國嘅觀眾見到就一定會心一笑啦，又或者牛帶炒牛肉啦，牛帶炒牛肉又好啦，呢啲夏天食好啊嘛，係咪？五柳蛋我都係好中意嘅，仲有煎鰻魚啊，各種啦嚇，後邊都係呢啲小菜啦。大多數價格都係50零蚊咯，可以啊，可以要葱油淋羅非係嘛，又得清蒸加州鱸魚又得，哇，選擇十分多。不單如此啊，我都唔想再讀後邊啦，因為仲有呢個呢啲咧就係冇圖片嘅，咁大家睇下價錢，我就唔一一細讀啦嚇。大家睇下價錢，即係最貴就係避風塘手揸骨68嘅啫，係咪？牛仔骨68嘅啫，最平笨湯23，就係咁啦。幫我哋蒸魚啊，食啲夏天該有嘅菜式咯。我就咁諗啊，梗係白切雞啦。咁佢嘅價格咧，先頭好同大家講過55蚊，我哋要翻最傳統嘅呢種食法就係白切。咁啊，如果大家喜歡嘅，你係喜歡白切又得，手撕又得，手撕鹽焗又得，咁佢係全熟嘅。咁而且咧，佢配咗都有少少喎，但係佢就唔算好紅咯，有啲紅到流住血咁啊嘛，好似啱整酸嘅手指咁，梗係先點薑葱啦，而且個薑葱幾大碟。再睇下呢度啊，佢嗰啲皮下脂肪唔算好多。要食就食白切雞，啱有道理。我考慮過手撕雞，好耐未食過啦。不過諗下都係梗係食白切雞啦。試下先，好唔好啊？啱先我食咗一嚿啊。通常我哋食白切雞咧，有幾個要求。
第一個咧，你唔好斬到咁大嚿，可以成嚿抌落口。咁啊，客人咁做客人嘅事啊嚇，千祈唔好咁大嚿，唔好好似去快餐店嗰啲咁咧唔得嘅。第二，皮一定要夠爽脆，呢個都係做得到嘅。最大嚿呢嚿係咪？咁第三咧，雞就算唔點薑葱都好咧，都有味，但係咧又唔會話好腥。咁啊，雞要點薑葱好食啦，超會好食，值得要。哇！個薑葱仲要整得好靚添。咧就將啲薑蓉斬碎。以前細個嘅時候咧，食白切雞咧，有啲師傅咧，佢仲會淨係揀啲葱白出嚟做嗰個薑葱拌碟嘅。咁啊，各有做法唔同啦嚇。依家咧就大多數都係呢種做法居多。味都冇，雞種又夠靚，啲骨又夠硬，咁啊就係我哋認為好食嘅白切雞就係咁啊。幾好啊，真係。50幾蚊啫喎。50幾蚊半隻，可以啊。好。但係咧又其他兩味送埋嚟啦嚇。雞我都係食咗2嚿啫，咁係因為我哋嚟得夠早。呢個係伊麵，咁啊28蚊。再嚟咧呢個咧就係筍尖炒牛肉45。你諗過拼嗰個5柳蛋拼咕嚕骨咧？佢話咕嚕肉唔係叫咕嚕骨，咕嚕肉咧係傳統嘅做法，即係裏邊有嚿肥肉嘅。咁啊考慮過都係唔好啦。其實傳統嘅做法應該係食嗰種㗎。咁你試下呢個啦。呢個我咁樣聞都已經聞到香。新鮮炒好勁鑊氣味啊！辣嘴應該。呢個時候咧食筍咧就靚啦。好脆。好脆。啲筍又唔同筍尖，筍尖咧就會醃過嘅。一定要試下。筍咧就冇乜點醃過，但係咧成條筍咧淨係食中間嗰嫩嗰部分嘅啫，硬啲攞上嚟都唔得嘅。呢個咧既爽脆又好嫩，好嫩喎！佢真係淨係揀啲嫩嘅部分出嚟。咁啊加埋啲牛咧。佢呢隻唔係大竹筍，係嗰隻黃嗰隻啊。啲人成日破開佢。蘆筍啊！係佢名都好似係蘆筍咁樣，但係就唔係我哋食嗰種細竹筍。咁一路食配埋啲牛肉，一年之中咧，春天呢個季節咧就有得食啦。再遲啲咧都冇嘅，即係佢竹會生到好大棵，唔好食噶啦嘛。牛肉讚口不絕，有味，佢又唔係嗰種醃到好犀利嗰種嘅，輕輕醃過啫。因為我自己咧唔係好中意呢種肉片嘅，咁但係咧佢都唔會話整到好似浸咗福爾馬林嗰種感覺啦嚇，係真係幾好嘅。好食啊！一年之中就係呢個季節，因為筍尖咧其實夏天都有得食嘅，佢醃嘅啫嘛。夏天有鬼得食啊！春筍啊！啲咧就好多時候有得食，但係如果筍咧呢啲咧，哎呀跌咗啲，就真係春天先有得食。試過竹筍啦。我試下白切雞，我最中意呢啲部位，會唔會好鹹咧？唔知啊，試下點豉油睇下咩味嘅，咁樣喎。啲牛肉雞胸都幾好喎，呢嚿啊，啱先我試過，呢啲淨係得我會食嘅。佢係唔係話咬落去咧冇肉質感嗰種嘅，係會鹹嘅，即係唔係嗰啲快熟雞。咁啊，再點埋呢個，哎呀！我試下點係呢個，呢個豉油咧就更多嗰種唔似湛江雞嗰種口味，有少少沙薑嘅味道咯。試下點啲薑葱，哇！嗱，就翻啱啲時間過嚟同啲老街坊食下啲傳統嘅粵菜，坐喺呢啲成100年嘅茶樓裏邊。如果咧俾嗰啲大集團收購咗咧，冇咁嘅價錢嘅，淨係光緒2年呢4個字。都起碼加多20蚊啦，咁啊盤碟會靚啲嘅。一有大集團收購，好容易有好多誤製。試下，先頭我食咗呢個隔離呢度，都係好似先頭講咁，一樣係好脆嘅啲皮。呢個雞咧最值得欣賞嘅佢皮係做得好脆。咁同埋咧仲有一個地方大家都要留意嘅，我哋廣州人食咗咁多年咧，其實再爭啲我都接受到嘅。咁但係咧，如果作為遊客嘅話咧，咁樣我覺得已經係好接近極限嘅喎。極限㗎啦。極限嘅。但係其實我哋啱啊。
佢呢隻雞咧，阿師傅啊將嗰啲熟成度嘅臨界點把握得非常之好，好考功夫啊！佢要咁淋咁樣淋，慢慢淋咁淋出嚟，每樣嘢咧都要配合得好好先得嘅，過熟又唔得，生嗰頭咩又好似啲水多咗啲喎，又薑葱啊各種配合埋，老字號粵菜酒樓先食得到呢啲，而且價錢都唔會太過貴，真係幾好。平又靚，雞種都係唔錯。視頻下啲遊客啊，佢就去食嗰啲外省菜啊。嚟到廣州食外省菜，你啊真係㗎，唔好睇嚟廣州啊，真係㗎。嚟廣州你就一定要食呢啲。外省遊客，我覺得佢最接受到嘅就腸粉，同埋去飲茶。真係唔識食飲茶佢哋會識接受得到，但係佢唔識得去咁樣揾呢啲地方。落嚟咧，我就試下個伊麵啦。咁啊，翻到嚟容津路，梗係要食伊麵啦，因為咧最出名嘅伊麵咧就喺呢度附近嘅啫嚇，不遠堅記啊。咁係咪喺嗰度攞貨咧？我唔知，但係咧亦都唔會太差。嗰啲咩係伊麵咧？佢嗰啲麵啊，炸過之後啊，蛋麵啊，伊府麵炸過之後咧，咁啊特別索啲汁嘅。咁同埋咧，因為佢夠韌性啊，我啲筷子工整得唔係幾好啊。老人家生日嘅時候咧，因為佢冇咁容易夾斷啦，都要夾下斷咧，老人家唔中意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咧，生日咧通常都會有個伊麵嘅。段時間咧就已經慢慢消失咗啦，到堅記做得翻起身喎，咁啊又多翻餐廳做呢個。咁但係咧，偏偏咧我食過近期咧有個比較好嘅，一個係堅記，反而另外有一次咧就喺老家翻去花都嗰次翻去拜山咁啊。去個餐廳隨隨便便食咗個伊麵，哇，做得好好。咁但係其實咧呢啲都唔差嘅，伊麵就攞貨啫，通常都唔會自己做嘅。咁啊，但係咧做伊麵咧佢會炸過嘅，咁所以咧就容易吸汁。佢呢個咧食起身咧會滑，咁啊啲汁咧就冇我上次食到嘅咁鹹。同埋有肉絲啦，同埋嗰個韭黃都好緊要。食起身會爽口，因為如果全部啲軟啤啤咁嘅伊麵咧，口感又唔好啊嘛。有少少似我哋食即食麵嗰種感覺，甚至乎咧，我諗即食麵嘅靈感咧都係嚟自佢嘅嗰種炸過嘅感覺，幾好。又講下交通路線啊嚇，咁正如先頭所講，如果我哋要翻去陳家祠地鐵站咧，就要行到嚟呢一度嘅呢個圈圈呢一度，咁啊大家睇到咁嘅距離。咁第二咧就如果要去西門口地鐵站咧，就去到呢度。咁其實呢兩個地方係差唔多嘅啫。咁反而仲有最近咧就華林寺地鐵站咁嘅噃。咁我哋而家就嘗試下行去華林寺地鐵站，唔知佢仲係8號線。與此同時，各位觀眾如果想去上下九，咁啊都係往呢個方向行會最好嘅。而且咧華林寺仲可以去行華林寺添，幾好係咪？我哋慢慢成日食完之後咧，就再帶大家落去行下。就食飽飽，最終埋單咧138蚊，抵食都不單止，下邊仲送半斤雞仔餅添，不得之了啊！佢應該係消費滿100蚊。因為成日收錢嘅姐姐見我靚仔咧，可能兩樣都有嘅。咁我哋咧又嚟換雞仔餅啦，咁啊睇下有冇咩蛋糕啱買啊！老婆就話：如果係薄嗰種咧，佢就會換；如果係厚嗰種咧，就睇下佢會唔會有第二種啦。呢個喎係嘛？哦，就係我哋中意食嗰種雞仔餅，食咗好熱氣。因為仲有好多傳統嘅點心，嗱呢個我最中意啦，皮蛋酥同埋鹹蛋酥，我都係好中意。佢嗰啲焗到幾靚，然之後咧一咬落去咧，好似爆汁嗰種感覺。呢度仲有呢個係咪老婆餅咧？同埋嗱，呢應該就係呢個雞仔餅啦，先留我哋贈送嘅28蚊一間。呢我哋仲有啲好傳統嘅無糖蛋糕，16蚊一盒，而且呢啲自家製嘅麵包都係有中式嘅吸棘啦。喜慶小蛋糕2蚊一個咋，而且呢啲好傳統嘅馬仔咧18蚊一斤。
睇過呢個係幾好食嘅，係夠傳統，11蚊一盒啫，仲有香蕉糕添，食飽飽啦。咁啊餐廳啊喺呢度嘅，嗱呢個榮華樓1876係咪好交關咧？咁如果喺佢呢個方向過去咧，就可以去得到惠福東路。咁啊至於我哋咧，就往翻呢個方向行翻過去，咁到嚟呢度聽下粵曲，食下懷舊粵菜，咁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啊如果咧你胃口夠咧，仲可以過去斜對面嗰度食埋嗰個姜埋奶添。至於我哋咧，真係食唔落啦已經。得資料喎，對面仲有新開嘅湛江雞，通常我哋會咁叫，因為我哋嗰啲樓下咧就有呢個叫甜蜜豪宴嘅湛江雞啊，咧正對面嘅啫。咁啊嗰度都有一廳曲嘅好似。都仲有榴蓮雞煲、金湯榴蓮雞，都唔知幾錢啊嚇！一定好好食啊！度都誇張喎，嗱嚟到而家咧食飯時候嘅全記腸粉先頭休息中啦，依家有客人嚟食腸粉㗎喎，係啊，又或者勁脆燒肉啊，咁啊買餸斬料翻屋企，小朋友好中意食燒油雞啊！咧亦都係好多騎樓嘅，咁啊喺前邊一直往前行轉左，咁就可以去得到堅記嗰度噶啦，食伊麵嗰度啊！我先頭話會唔會嚇佢啲伊麵喺堅記攞咧，一啲都唔出奇，有一部單車過一陣就到啦。我哋又嚟到康王路，咁啊而家係收工時間。咁喺呢度又有啲咩咧？如果一直行往前行啦，大概行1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上下九步行街。係啊，正就係荔灣廣場嗰個位置。度咧，如果你對珠寶啊、玉石啊非常感興趣嘅咧，往前行少少，亦都會有嗰啲賣玉石嘅街啦。咁啊，再嚟喺我右手邊咧，廣州其中一條，而家已經冇咗啦嚇，好老資格嘅號就叫大河路。以前就喺呢度，只不過因為修建康王路嘅原因，咁啊所以咧就冇咗啦。咁啊再嚟斜對面啊，仲有個大排檔嘅，好勁啊！個名就叫勁秋大排檔。以前係沙河粉村，咁啊我哋呢啲老廣州咧先記得嘅嚇。甚至乎咧，你話勁秋大排檔約人去嗰度食飯，唔知喎。阿南哥話沙河粉村咩？咁佢係知道㗎啦。如果喺度想去上下九，好似先頭咁，我哋食完一個粵菜，慢慢過去行下，咁啊喺呢度行。天氣熱啊，最好唔好啦嚇。好似而家咁收咗熱頭咧，都唔會太辛苦。有剪頭髮添，睇唔睇到幾錢？25蚊一位，有啲15添咋。可能靚啲啦。咁啊，再嚟咧，大家睇下呢啲鋪頭啊嚇。其實香港觀眾咧，應該就冇咗呢個煩惱㗎啦。就係喺支付寶嗰度咧，可以領個電話卡嘅。咁但係如果翻到嚟都係要用電話卡，你唔係香港嚟嘅咁，可以嚟啲營廳辦咯。咁你同佢講清楚話要短期㗎，我唔要長期㗎。咁佢應該實會有套餐俾得到你嘅。因為如果你長用嘅話就一般咧，但係如果係短用嘅咧，就聯通嘅上網套餐流量啊，即係數據啦嚇，係性價比最高。包括我自己而家都係用緊聯通其中一個電話卡，個上網流量咧超抵嘅。除咗先頭咧，我哋行過但係冇去到嘅華林寺地鐵站以外咧，呢度附近有3個地鐵站嘅。咁我哋過翻去陳家祠地鐵站。我喺呢度一路行，
斜斜地就可以去得到西門口地鐵站。咁我哋去翻我哋最熟悉嘅陳家祠地鐵站，因為嗰度有8號線。咁當然啦，華林寺地鐵站咧都係8號線嘅。呢度又見到城光會啊，城光會又係好多好嘢食嘅一個商場咯。之前都上過去嘅啦，帶大家順便都去睇下。就係呢度啦。咁啊一嚟咧已經見到有呢個中國甜品啦，咁啊即係食糖水嘅地方啦。咁啊前邊呢度又有利口福，又或者賣蛋撻嘅鋪頭啦。冇錯啦，就係呢度啦。大家見唔見到斜對面好多燈嗰個地方咧？嗰度咪就係我哋先頭等老婆嗰個廣場咯。咁近嘅咋？呢度又有嘢食嘅。如果你喺嗰度覺得哎呀都好似唔係好啱食喎，咁你可以過嚟呢度嘅啫嘛。城光匯好方便啊。咁啊上邊又有向群啊、探魚啊、啲應俱全、飲茶係嘛？以前仲有嗰個叫做家樂福添，不過而家已經執咗啦。又有奈雪的茶，又有星巴克，仲有周大福賣金、賣手提電話都有。行前少少咧，仲可以去得到我哋平時成日去嘅又一間茶點軒啊，係咪幾好玩咧？呢度附近陳家祠地鐵站好方便嘅啫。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喺嗰度坐地鐵翻去大概20分鐘到啦嚇。下集見啦，拜拜！幫忙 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記得係好需要你嘅支持嘅。下集見。